好，嚟到 Book 4 Chapter 1嘅第30條啦，亦都係 DSE 2020年嘅第9題嚟㗎。呢條網絡好似好複雜，但係事實上非常簡單。好啦，首先而家話俾你知有兩塊嘅平衡電板，咁咧駁咗喺一個叫 EHT 嗰度。咁其實呢個係咩嚟嘅咧？佢咧就係提供一個超高壓電嘅裝置，係啦，我哋而家為止去提供超高壓電嘅裝置。好啦，咁啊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見到啦，而家我哋有兩個波，一個係正 Q，一個係負 Q，咁啊掛喺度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棒嘅長度咧就係5cm 嘅，呢支棍嘅長度係5cm。好啦，佢話俾你知啦，當我個超高壓嘅電源咧關閉嘅時候咧，就呢一啲棍就會同呢兩塊板咧平衡嘅。當我開機嘅時候，佢咧嗰塊板咧就會令到支棍咧就扭轉咗20度，就好似呢度咁樣。好啦，哇，好似好複雜喎，個 setting 已經睇到拗晒頭咯喎，但係唔驚嘅，我哋做住先啦。嗱，佢呢度話俾你知，要喺 A.E 呢幅圖入邊畫翻兩塊板造成嘅電場嘅長力嘅電長線。好啦，咁呢個情況下，我哋畫個長線嘅時候，我哋望一望啊。而家 A 係駁住正 ，B 係駁住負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A 連接住正 ，B 連接住負，咁啊即係呢一塊板上面嗰啲係正，呢塊板上面嗰啲係負。咁於是乎，你個樣要係咩樣啊？咁呢個好簡單啦，我估你都應該知噶啦。個樣咪要係過嚟呢邊，個 E field 過嚟呢邊，過嚟呢邊。而我要確保啲乜嘢呢？就係大概啲 E field 之間個間隔呢，大概相等嘅，搞掂。咁啊攞佢2分噶啦。好啦，第二 part 啦，B1，佢而家就話啦。要我去揾乜嘢咧？要揾個力矩，我又揾個力矩。咁咧，佢話俾我知嘅嘢係咩咧？就係而家嗰支嘅每個波嘅力咧，就係2乘10嘅負5N， 2乘10嘅負5N。而我哋嘅力矩點揾啊？又係咯，先 set 一點做支點啊。咁我 set 邊點啊？聰明嘅你梗係知道，我一定會 set 一點咧，係有力嘅點嚟嘅，係有力嘅點。好啦，而呢個力就係2乘10嘅負5咁多個 N。好啦，咁佢同個支點之間嘅垂直距離，OK，個力嘅垂直係邊條啊？OK，我用另一色嘅筆嚟畫。垂直的話咪呢一條咯，呢條係垂直線啊嘛，所以佢同個支點嘅垂直距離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就係個 D 啦，呢個就係個 D 啦。咁呢個 D 點揾啊？好，我哋望一望先。嗱，支棍咧就5cm嘅，支棍係5cm嘅，呢隻角度係20度，所以呢隻角都係20度。好啦，呢個叫5。咁呢度係幾多啊？我哋望一望啊，呢個咪就係對車輪斜嘅對輪入邊嘅輪斜咯，因為輪邊 over 條斜邊就係20度。OK， 咁所以我會知道呢一隻其實就會係5 cosine 20度，5 cosine 20度。咁於是乎佢嘅力矩 moment 就係 F 乘以垂直距離。咁於是乎個力係幾多啊？2乘10嘅負15，垂直距離就係5cm cosine 20度，即係0.05 cosine 20度。於是乎個 torque 你會揾得到，就係9.40乘10嘅負7咁多個 nm。好啦，跟住啦到2啦，佢要你揾個平衡電板嘅電場強度喎。咁點揾啊？又係啦，講過好多次㗎啦，平衡電板一定用呢條式，一條公式應對一個 case。咁所以呢個情況下，個 V 係幾多？5kV，即係5乘10嘅3次方，除翻個 D 兩塊板之間嘅係幾多？10cm 10乘10嘅負2次方。所以呢一個等於啲乜嘢咧？等於翻5萬個 NC 負1，非常簡單，5萬個 NC 負1。好啦，到最後啦，要揾埋個 Q 嘅值出嚟啦。好啦，咁點揾啊？而家我知道個力係2乘10嘅負5，咁用翻呢條公式 F 等於 QE， 2乘10嘅負5就會等於我粒波嘅 charge， 或者今次用大解 Q 啊，因為佢用大解 Q， 我用翻大解 Q。E 係我揾咗出嚟㗎啦，係5萬。於是乎個 Q 我能夠輕鬆地揾得到，佢係4乘10嘅負10咁多 Cool。咁呢度我就輕鬆完成咗咧成條嘅問題。你會見到呢個問題雖然望落好似好複雜，但係當你層層去拆解佢嘅時候咧，當你慢慢去拆解嘅時候，你會發現咧，其實佢咧係真係得個 scenario 好難嘅啫，係個 scenario 望到嚇親你。但係事實上你做落咧，你發現其實甚至乎佢簡單過書前面嘅好多題目㗎。
其實你會發現佢無論係問 talk 啦，無論係問你關於嗰啲內容啦，其實全部嘢都係簡單嘅。佢係俾得好鬆手嗰啲分，你想象喺呢度咁樣俾個8分你㗎啦，已經一條長題目完整嘅長題目嘅8分，佢係問得好簡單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 DSE 咧，你要知道，其實佢有問題咧，唔係話真係好難，佢唔係話好難，只不過 scenario 咧有陣時真係啦，佢係用個 scenario 去嚇你嘅。而唔係條題目本身難，只要你臨危不亂，其實我哋都係咁樣做，做翻啲我哋以前識做嘅嘢，一路去做落去，你會發現咧，其實係好容易咧，能夠處理到成條嘅問題嘅。